Hello， 歡迎嚟到 Copycat Recipe 還原食譜。今日要還原嘅係阿波羅乳酪生果雪糕。呢個生果雪糕網友稱之為真心正啦，例如係椰子麥提沙味、芒果椰子味，甚至有網民話好味到驚天地泣鬼神嘅芒果麥提沙味。我哋今日咧都會整到噶。其實你學識咗個方法咧，你整咩味都可以噶，就你自己嘅個人喜好啦。咁呢個就係成品喎。咁咧第一個咧我就整咗芒果香蕉味啦。第二個咧就整咗呢個驚天地泣鬼神麥提沙芒果味啦。事不宜遲，睇下個材料先。咁首先咧就係要生果啦，你可以買新鮮嘅生果，切細件，然之後擺喺冰箱度雪，又方便啲咧直接買呢啲喺超市買到嘅，已經幫你切好咗冰凍咗嘅生果，有好多唔同嘅生果俾你揀啦。你亦都可以揀一啲叫做 smoothie mix 嘅。咁呢啲 smoothie mix 咧就係已經綜合咗幾種唔同生果嘅，例如呢一隻咧就係綜合咗士多啤梨同埋香蕉啦，咁就好方便啦。我試過好多牌子嘅芒果，我覺得呢一個牌子 Del Monte 係最好味、最甜嘅，好穩定嘅。而產地方面咧，包裝上面就冇特別寫啦，但係佢個網頁咧就有講到佢個生果農場咧係呢個中美洲同埋非洲肯亞嘅。推介呢個牌子嘅芒果同埋菠蘿啊。咁咧如果係英國嘅話，喺 Iceland 就有得賣噶啦。好，咁跟住咧就講翻呢個雪糕啦。咁你買完個生果咧就落一杯呢個生果，然之後咧就要加一條嘅冰凍香蕉。咁呢個香蕉咧就必須要有嘅，佢會令到你成個雪糕嘅質地好似雪糕嘅。同埋咧呢一個希臘乳酪啦，咁我再落咗3湯匙啦。咁咧就一杯嘅生果，一條香蕉，再加3湯匙嘅希臘乳酪。整呢個乳酪雪糕必須要有嘅材料咧，就係一條冰凍咗嘅香蕉同埋3湯匙嘅希臘乳酪啦。其他嘅都係 optional， 你可以揀嘅。咁例如你中意椰子味，你可以試下用呢一個椰子碎啦。咁我試過咧都係 OK 嘅喎，亦都好方便啦。咁你買翻嚟可以攞嚟做雞尾包啊，或者椰撻都得嘅。好啦，咁啊所有材料咧就攪拌好啦。落完之後，咁你可以用，如果你有可以攪到冰嘅攪拌機就更加好啦。咁我就冇，就直接用一啲普通嘅攪拌器啫，咁都 OK 嘅。咁我呢個份量咧可以整到2杯雪糕嘅。咁我就整咗一杯係芒果香蕉味，另外一杯咧就係加埋麥提沙噶啦。咁如果你落麥提沙嘅話咧，咁你可以落半杯嘅麥提沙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哋打埋一齊噶啦，用攪拌器。完成攪拌之後咧，記住要檢查下喎，你睇下咧呢個似唔似雪糕質地啦？你中意嘅雪糕質地嗱，咁我而家呢個情況咧就太腍咯，我覺得似溶咗嘅雪糕多啲，咁所以我就再加多啲生果落去啦，要冰凍咗嘅生果喎。咁咧我就試過加芒果啦，同埋咧試過加香蕉，我覺得加香蕉咧係會更加似雪糕嘅狀態嘅。同時咧，香蕉亦都俾到你天然嘅甜味啦。咁成個乳酪生果雪糕咧，我哋都冇加糖或者其他添加劑噶啦。咁係非常天然嘅美味嘅一個食物啦，好健康噶。跟住都係要打入去你個雪糕入面啦。咁完成咗之後咧，記住都係要檢查下你嗰個雪糕嘅狀態係咪你中意嘅啦，夠唔夠硬身啦。完成咗就可以準備你嘅裱花袋同埋裱花嘴啦。咁個嘴咧就要咁樣嘅，好似一個星星形咁啦。其實呢一個裱花嘴可以攞嚟擠咧玫瑰花都得嘅。咁咧今次我哋就嚟整圓雪糕啦。好，咁啊擺咗喺呢個裱花袋入面啦。然之後咧裱花袋口咧就要反翻落嚟嘅。咁如果你係烘焙新手嘅話咧，冇信心用單手可以整到咧，你可以將呢一個裱花袋放喺個杯嗰度。去將裱花袋口反翻落嚟，詳情你可以睇我上一段片杜拜朱古力嗰度有教點樣係將個裱花袋放喺個杯度，幫到你擺啲嘢入去啦。好啦，咁我哋今次咧就用單手啦，咁咧一隻手咧就擺喺嗰個你反咗落嚟嘅裱花袋口嗰度，然之後咧係凌空咧，唔好掂到啲雪糕㗎喎，你只係咧扶住你個裱花袋嘅啫，用隻手。咁就唔好掂到啲雪糕啦，盡量去到最後呢度先至會有少少掂到啲雪糕嘅啫。好啦，咁你擺晒所有雪糕落去咧，就可以反翻你個裱花袋口啦。跟住咧，記住係要擰實佢啦。
咁就確保佢唔漏出嚟啦。你擠嘅時候，咁跟住你就可以剪咗個裱花朵嘴嗰個位啦，就可以從個嘴嗰度擠出嚟啦。跟住咧就可以將你嘅雪糕擠喺雪糕杯裡面啦喎。你自己整嘅，你想擠幾多圈都可以啊。咁呢個好味到驚天地泣鬼神嘅芒果麥提沙乳酪雪糕，低脂、健康、有益、好味，就係咁簡單完成啦。希望你鍾意呢個食譜。如果你鍾意呢個食譜嘅，請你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讓 Copycat Recipe 還原食譜，還原更加多經典美食。Thank you，拜拜。